天色昏暗，夜难人静，当你经过这条街的时候，身边一架架灵车陪住你回家，你的心肝仔又会不会惊到跳了出来呢？红磡区有很多长生店和殡仪馆，多条街都长期泊满灵车，作为区外人见到我都觉得周身不聚财。遇难节，原来相传咧好多嘢咧系要避忌嘅，例如唔好出夜街啦，唔好乱拍人膊头啦，同埋唔好全身都着晒红色或者黑色衫。正所谓咧，信则有，不信则冇，大家都唔使咁惊嘅。不过住喺红磡嘅街坊咧，可以话一年365日都要心惊惊啊！事关咧，成条街咧都充满晒灵车啊，真系咧想避而不见都难啦。天色昏暗，夜难人静。当你经过这条街的时候，身边一架架灵车陪着你回家，你的心肝仔又会不会惊到跳了出来呢？红磡区有很多长生店和殡仪馆，多条街都长期泊满灵车，作为区外人见到我都觉得周身不聚财，当区的街坊又觉得怎么样呢？这里经常都会泊了些灵车在这里，你觉得怎么样？有啲阻街咯，因为始终呢条马路大家都用嘅。嗯，自己夜晚平时翻屋企经过咧，见到灵车会唔会都惊？多少都有啲噶，系啊，因为夜晚呢度附近即系出出入入咧都比较多人咯，最好系有个地方俾佢哋泊咯。咁如果你夜晚翻屋企经过，见到啲灵车，你会唔会都惊啊？唔会喎，唔惊，都冇咩嘢。都是車啫，所以都不會點影響到。慣咗噶啦，我喺度幾廿年，根本周圍都係棺材鋪，其實冇得避噶。你全部都係棺材鋪，咁有靈車其實係好小事嘅。真係我三歲住到而家，我睇住殯儀館戲嘅。咁你話我有冇感覺？我冇感覺噶，其實。咁你覺得啲靈車泊喺度咧，會唔會都阻住咗條街，影響個觀感？係會阻住條街，同埋都幾煩嘅，其實。虽然话行得正企得正，冇做亏心事，就算半夜敲门都唔惊，但系泊满灵车，阻街阻人又阻车，咁其实令其他人都几麻烦噶。听讲咧，佢哋仲变本加厉啊，越泊越多，都唔知点收科。呢一节我哋讲住咁多，转头再一线搜查。第一線搜查，紅磡有幾條街長期係俾靈車霸佔嘅，搞到啲街坊咧都好頭痕啊！咁雖然由細到大都係咁啫，不過都唔想一世係咁樣噶嘛。咁究竟有乜辦法可以改變靈車霸路嘅問題呢？我哋一線搜查就去探討過啦。紅磡嘅必加街、寶奇利街、曲街、老龍坑街同埋華豐街一帶嘅靈車違泊問題嚴重，令到住喺附近嘅居民大神阻住佢哋出入。最惨的就是还搞到他们夜晚回家都提心吊胆。最近这十年八年左右，我发了四线车变成拍了三线，最受害我呢，我住在街口那里，双黄线都拍两行车，我们没办法走过马路的，因为我们过马路你知道几十岁有眼盲，又要督拐杖，有时呢拍两行卡啦卡啦咁拍，變咗你喺呢度行又唔得，拍到密啦密，有條罅都過唔到。明明我喺一落樓梯就可以過到對面啦，但係要兜去街口嗰度先轉彎落去過馬路。咁你點咧？最離譜咧就係喺隔幾條街咧有一個轉彎位咧，如果佢喺轉彎個位置泊咗架車咧，嗰啲車就過唔到啦，咁又塞曬車。又響曬安啦！即係其實呢個啲用車啲人咧，亦都係應該要即係自己守下規矩，約束下。除咗阻街之外咧，會唔會夜晚翻屋企都搞到有啲驚咁啊？梗係驚啦！佢泊滿曬車喺度，咁啱啱個樓梯口俾啲車擋住曬，而且嗰條街咧就比較暗啲，嗰啲街燈啊照唔到。所以我幾十歲，我唔敢落街嘅夜晚啦。好多街坊咧，佢都會認為係唔吉利。其實始終係有多少個心理影響嘅，覺得
對啲街坊咧係會造成好大嘅唔方便。即係其實咧，我哋呢個區咧都人口老化個情況都好明顯，而且越趨嚴重。咁如果啲交通咧，即係啲車咁樣塞法咧，亂咁泊咧，對啲街坊啊，無論男女老幼啊，其實個影響都唔係咁好嘅。袁女士同邱小姐都住喺紅磡接近40年噶啦，咁睇住區內零車違泊問題變得越嚟越嚴重，佢哋冇曬辦法，亦都投訴無門。你哋有冇試過向嗰啲長生館或者殯儀館咧，就反映下個情況啊？你都唔知啲車係邊個嘅，咁你叫我哋去同邊個反映咧？因為啲車冇寫明係邊間鋪頭噶嘛，使乜你叫我哋啊？私家車又有，零車又有，貨車又有，咁你點樣投訴啊？又冇司機喺度。嗯，呢啲問題有冇搞到你哋想搬屋添啊？想啊，但係搬唔喐，因為我哋又年紀又大啦，邊度有辦法搬咧？其實好討厭啊，但係搬唔喐。我哋已經住舊區咯，我仲要掹樓梯喎。我哋初初嚟呢度住嗰陣時候唔係咁緊要噶嘛，而家越開越多，仲要嗰啲私家車啊、貨車啊喺度上落貨啊，停曬喺度，直情係當條街係佢嘅一樣，停正喺馬路中間啊，落貨，冇辦法噶噃，我哋冇權話人哋噶嘛。但係搬屋唔係一二三咁簡單噶嘛，係牽涉背後好多好多種。狀況啊，好多原因噶嘛，但係想下都得嘅。零車霸路唔單止搞到一班街坊要運路行，仲令到佢哋同親朋戚友變得疏遠添。嗱，始終都有啲人咧對呢啲殯儀館啊呢啲好忌諱噶嘛。係啊，你住喺呢一頭咧，會唔會都即係有啲親戚朋友覺得唔吉利咁就唔嚟探你咧？直情唔嚟添啊！講到明啊，就算我啲妹啊啲嘢嚟同我拜年啊，唔嚟噶。你出嚟啊，出嚟去飲茶啦咁噶。我哋唔會去你嗰度嘅咁啊。點解咧？啲親戚朋友唔嚟咧？因為佢忌諱咯，怕佢啲人抬緊副嘢出嚟，一撞到嗰時咪唔吉利咯。所以唔肯嚟噶。我啲妹冚唪唥都唔肯嚟噶。連我自己阿媽都唔肯嚟噶。所以我哋咩親戚朋友都冇嘅，冇人嚟探我哋嘅。嗱，我依家咧就喺紅磡嘅曲街啊，我哋數一下啦，究竟呢一條街泊咗幾多架靈車喺度先？哇！短短一條街咧，已經有成14架靈車泊咗喺度啦，情況真係好嚴重喎。零車霸路呢個情況已經維持咗好幾年，我哋去到現場見到啦，只要有長生店嘅地方，基本上都有幾架零車泊喺門外面噶啦。咁當中咧，仲有唔少零車俾人抄牌，就好似呢架咁啦。雖然就泊咗喺咪 B 位，但係標上面咧就顯示預時，咁咪即係違法，仲令到有需要泊車嘅車主少咗個合法泊車位添。到底點解零車司機會亂泊車呢？其實點解呢區會有咁多零車泊喺度嘅？停車場擺啦，咪。哦，即係咁，其實你哋本身會唔會有啲自己屬於零車嘅車位㗎？冇㗎。冇嘅。係啊。咁唯有就收咗工就泊喺街邊咁。係啊，因為停車場俾擺㗎呢啲。咁會唔會其實反而每個月都會有啲即係要食牛肉乾咁樣嗰啲情況？有㗎，冇辦法㗎啦，停車場都唔俾你入。一個月會食幾多張咧？哇！而家唔定㗎喎，而家抄得咁犀利，一日幾張都有嘅，都唔知幾多。有啲同行係可能抄到誇張，抄10張嘅一個月，一日6-7張都有啦。其實早喺2年多之前，九龍城區議會試過同警方合作試行交通管制項目，推行一系列針對零車泊車嘅措施。呢個計劃又幫到幾多咧？就住呢個永恆計劃咧，我哋之前其實都係希望可以將我哋區裏面咧長時間嘅違泊嘅問題啦，當中裏面其實我哋違泊嘅情況包括有我哋呢啲零車啊、私家車啊，同埋貨車咁啊違泊嘅情況比較嚴重啲嘅。咁好多嘅市民其實都反映咗，喂喺呢個區裏面有冇可以去改善嘅地方啊？咁我哋經過同運輸署啊、警方啊爭取咗好長嘅時間咧，咁最終咧佢哋就推出咗呢個永恆計劃啦。咁喺翻我哋黃埔街。
街一號咧天橋下邊嗰個位置咧，就作一個咧就試點嚟嘅。咁我成效點啊？成效咧又係非常之顯著嘅，因為特別咧我哋係試行呢個咧先導計劃咧，咁我哋都同呢個咧就警方啦、運輸署啦同埋殯儀業界嘅朋友咧都有進行呢個會議嘅。咁亦都將我哋呢個計劃咧個目的咧同埋用意咧係通知翻佢哋，講解翻俾佢哋聽。咁希望透過喺我哋實施呢個計劃嘅時候咧，能夠咧係大家通力去合作，咁啊確保到我哋呢個咧就計劃能夠咧有序去咧就係實施嘅。咁過程裏面我哋都見到其實自從開咗嗰個先導計劃咧，咁我哋進行咗呢個先導計劃嘅過程裏面咧，真係啲靈車係可以咧就泊到入去。咁我哋計過條數都係有可以咧有60到70部靈車可以停入去嘅。咁當時亦都係咧顯著改變咗我哋呢一個咧夜晚可能大部分靈車需要泊喺我哋呢一個咧就係路邊兩岸嘅咪標位置嘅情況咧，都有個改善。咁居民出入亦都帶嚟好方便嘅。就住紅磡區靈車違泊問題，我哋去信警方同運輸署。收到警方回覆话，永恒计划推出至今，殡仪馆一带路段的交通或者阻街投诉数字比起往年同期下降。警方亦都会派员在区内违例停泊严重的地方加强执法。由2020年的442宗下降到今年头半年的174宗。而运输署就说已经登记的灵车属于轻型货车，可以泊在轻型货车的泊车位。亦都會同地政總署共同物色合適嘅空置用地，作為臨時停車場俾靈車使用。今晚係農曆7月14，紅磡泊滿靈車嘅呢幾條街，靈舍陰森恐怖啊！見到都驚，希望可以盡快改善到區內靈車違泊嘅問題，居民就可以安心出夜街啦。TV 全面进化，重新启航。